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弟姐姐，好，幾多歲啊？我44，44歲，結咗婚未啊？係結咗啦，結咗，有冇小朋友啊？有2個仔，兩個仔，幾多歲啊？而家？係啊，大仔22，仲嗰啲細仔14咯。哦，好大個啦。咁而家喺印尼邊個睇住佢哋啊？咩啊？喺印尼邊個睇住佢哋啊？而家？媽媽爸爸仲老公咯，好，好啊，姐姐你喺香港做咗幾耐啊？差唔多10年， 10年啊？係好啊，10年你有幾多個老闆啊？馬鞍山茶店行口觀眾4個，4個老闆。咁第一係個老闆係住喺邊度啊？而家第一個係觀塘咯，第一個係馬鞍山。馬鞍第二山照顧乜嘢係啊？沙甸，照顧老人家，老人家婆婆定公公啊？婆婆婆婆。婆婆好啊，婆婆幾多歲啊？差唔多百一咯， 81。係佢哋識唔識行？佢識唔識行路啊？健唔健康啊？仲慢慢行咯，佢有慢慢行。篤咯，係哦，係輪椅拐杖唔係，stick 係嘛？係好，跟住之後就去馬鞍山係咪？係第二個沙甸沙田先。沙田照顧乜嘢啊？係照顧婆婆同公公咯，健唔健康啊？婆婆公公佢腳唔力咯，慢慢行咯，公公健康，婆婆慢慢行，使唔使幫手沖涼㗎？唔使，唔使。呢個第一個老闆做咗幾多年啊？差唔多2年咯，婆婆寫咗咯。哦，咁第二個老闆咧，沙田咧？沙甸我差唔多1年，因為婆婆我放假嗰啲化妝，跟住公公睇我，婆婆鬧我好勁，哦，好好，跟住就係啊，冇做啦，係咪啊？冇，好，咁跟住第都好三個老勁啊，闆咧，係很後4香後年，4年，呢係個老闆照顧乜係嘢啊？婆婆都係婆婆一個，係一個，呢個做咗4年，咁一個婆婆同一個嗰啲孫。孫個孫幾係多歲啊？小朋友係嚟㗎？唔係好大個啊？好大個24哦，27哦，哦，都小27歲啊，都小姐嚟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個婆婆幾多歲話？差唔多83咯，健康佢啊，我健康，咁之後邊個老闆啊？之後就而家呢個老闆啊？而家係觀塘咯，而家觀塘，即係坑口之後就觀係塘啊？係唔係哦係行後先4年見咗喺呢度咯，哦，都係差唔多，都嗯，係觀塘嗰邊。而家觀塘呢個係照顧乜嘢啊？婆婆不過走咗啦，係咪啊？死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啱啱走咗啊，婆婆。係啊，28哦，差唔多有3日，係啊， 3日哦，啱啱咋6月。好，呢個婆婆識唔識行路㗎？佢以前差唔多我喺呢個2年，佢健康，至少健康，我幫佢沖涼，嗯跟住繼續佢堂，跟住差唔多我簽名嗰啲 finish contract 嗯。有半年，跟住佢冇健康，我幫佢換尿片，幫佢起身，跟住佢坐輪椅咯，哦，跟住就你帶佢睇醫生係咪啊？要同佢睇醫生。係啊，佢走咗。係啊，同老闆咯，3個人咯。好啊，咁而家係咪呢個老闆嗰個小姐幾時俾你走啊？下個月啊？下個月，係啊，好，即係搞掂埋婆婆啲嘢就俾你走啦，係咪啊？
係啊，好啊好啊，冇問題。咁姐姐你使唔使返印尼先啊？放假？唔使，因為我瞓咗啦嘛，哦，你返差唔多咗，3月啊，係啊，我新3月我年瞓咗啦，新年返咗去。嗯，係啊，好，姐姐人工而家幾多錢啊？ 6000蚊姐姐，而家6000蚊，哇，好高喎！嗯，你如果之後都係照顧，真係高㗎啦。如果之後照顧老人家5500蚊得唔得啊？ 2500蚊，5500，如果一個老人家，五千五百，哦，跟住照顧老人家，跟住放假新地啊嘛，一個禮拜神嚟，係。哦跟住你而家有，OK，冇自己房㗎，姐姐？有而家有放咯，自己房。好啊，咁係你驚唔驚狗㗎？驚啊！驚狗。我好驚好，狗，貓咧？貓唔驚。唔驚，我自己喺屋企有貓，嗯，好，唔該晒姐姐。好好，多謝姐唔該，姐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拜，拜，拜拜拜。拜。